哇！做咩你3個喺我後邊啊！係咩？我咁踎喺度望住，佢哋唔肯走啊！跟住係有一個醒目望到兩物，係咪嚟緊呢個？咁嚟個撲街啊！而家同食緊花餃佢啊！幾辛苦啊各位！阿 PC 死即刻走啦，我已經。總之再走遠少少。證明你今日冇運行啊！你係咪應該考慮下喺個袋底或者喺大髀側面嗰度咧加多幾塊厚板咧？個會陰罩咁樣頂住先。喺我後邊，好驚大佬。佢哋冇打你，佢哋有打我嘅，但係佢第一個行過喺我隔離嘅，即係遠少少啦。跟住我喂，唔好去咁前啊，翻返嘅。你遲啲會發現我哋其實好分離，成班友冇個正常嘅。跟住我揞咗手槍，我唔走啊！攞定打定走，冇得走啊！嗰位斜佬嚟㗎，你一 Nobody is normal. 執翻兩個先。 Also is crazy guy. 冇得執啦已經。我 This is why they play this game. 先前嗰位咧，我全部都係得腳嗰啲位㗎咋。總之走高少少安全啊先。係啊，我幾多個你又識打？唔係即係 PC 一向已經即刻走。你識打嗰走啊！佢哋頭先喺條左路上面兜落去咧，佢哋話有249嘅手語啊嘛。我要知249喺上面。係啊，跟住佢哋唔喐，跟住佢哋兜底開槍啦。阿 PC 唔係阿白哥係咪死嘅先？你個敵人出嚟啦！啊！住喺上面，唔使都話